大家好啊！喺今個 video 裏邊咧，我會同大家去分析一下2026年嘅 IBDP 國際文憑嘅 result 新鮮出爐啦。而今年香港嘅 result 咧喺好多個範疇咧破晒紀錄嘅喎。第一啦，香港嘅 IB 嘅平均分咧由上年嘅36.72提升到今年嘅37.02分啦。咁呢個已經遠遠超越咗咧全世界嘅 IB 嘅 average 啊，which is 大概30分左右嘅啫。唔單止係咁樣啦。今年亦都係香港有史以嚟最多學生達到45分，即係45分滿分 IB 成績嘅一年啦。今年亦都係歷史以嚟咧最多學生喺香港咧 take 呢個 IBDP，亦即是國際文憑嘅 final 嘅 exam 嘅。而今年咧整體 take exam 嘅學生嘅數目咧高達2900位學生左右嘅。而大家相比起咧，如果係上年2025年啦，大概係2006位學生係 sit in 呢個 final exam 啦。咁然之後咧，再到2024年咧，其實嗰陣時咧係只有大概2400位學生咧係 take 咗嗰個 final year exam 嘅。咁如果我哋睇翻近5年咧，有幾多新嘅學生咧去 take 呢個 IB 文憑嘅 final exam 咧，我哋大概會睇到有20% 嘅一個 increase 喺呢度嘅。咁所以 overall 咁睇咧，可以講就係話香港唔單止咧個 IB average 係越嚟越高啦，而係整體嚟講每一年咧攞到滿分或者44分嘅學生亦都越嚟越多啦，亦都整體嚟講咧係越嚟越多學生咧轉咗讀 IB 呢個制度，然之後咧係留喺香港咧，通過 IB 文憑咁樣去畢業嘅。咁最近咧，我哋會見到唔同嘅學校嘅 IG 啦，亦都 post 咗佢哋啲學生嘅一啲嘅 successful stories 啊，亦都出邊有好多唔同嘅媒體啊、新聞嘅報導咧，亦都去讚揚學生啦，甚至乎會訪問一啲嘅學生咧，佢哋嘅一啲嘅溫書嘅心得啦，咁同埋點樣去可以考到45分呢個咁好嘅成績啦。咁我想講第一樣嘢就係話喺我教咗10幾年 IB 嘅學生旅程裏邊啦，亦都幫過好多呢啲嘅45分嘅學生咧入到大學啊，入到一啲例如劍橋啊、哈佛啊、香港嘅醫學院，要喺IBDP 裏邊咧攞到45分咧，真係一件唔簡單嘅事啦。我成日都講咧，就係話呢個學生除咗要好識得點樣去把握自己時間啦，好勤力啦，好進取，好識得點樣去主動去問老師去幫手啊，對於學習好有熱誠等等之外咧，我喺今日個 video 咧想同大家去分析一下咧，究竟而家 IB 嗰個分數越嚟越高嘅一個趨勢啦，會對於你哋小朋友有啲咩嘅直接嘅影響？亦即是話，如果你哋小朋友而家係讀緊 IB 啦，將會啦可能遲幾年咧就係考呢個 IBDP，或者你係諗住 send 小朋友去讀 IB 嗰陣時咧，究竟而家嗰個趨勢就係個成績越嚟越高嗰陣時咧，會點樣影響到你哋自己小朋友嘅一個升學嘅規劃咧？點解喺我眼中裏邊啊，成績越嚟越好，每一年越嚟越多學生攞到 IB 狀元？呢樣嘢可能未必係對於你自己小朋友係一件好好嘅事啦。咁但係咧，去分析呢件事之前咧，我想去講翻咧而家嗰個趨勢先。咁今年咧有少少似往年咧，除咗一啲老牌嘅一啲嘅學校，例如 St. Paul Coed 啊、GSIS 啊同埋 DBS 咧，持續喺呢個 IB average 個 list 上榜上有名啦。亦都有一啲第呢個學校咧，就係追上咗呢啲咁高嘅 IB average 啦。例如 Victoria Shanghai Academy 啦、湖江維多利亞啦，佢今年咧嘅 IB average 係達到39分嘅。咁同埋咧唔單止係咁樣啦，佢有9位學生攞到45分啦。亦都值得一提就係英基個 network 裏邊咧，大概有27位嘅學生咧係攞到45分嘅。咁然之後今年嘅 St. Paul Coed有6位學生攞到45分啦。咁而 DBS 咧亦都有5位學生攞到45分嘅。另外一個 trend 我哋亦都睇到啦，就係話喺 local school 裏邊咧，有保良局顏寶玲呢間學校咧，近年嘅 IB average 亦都一路咁樣提升，今年亦都達到41.4分左右嘅一個分數啦，亦都同 German Swiss 嘅42分嘅 average 同埋 St. Paul Coed 嘅42.6分嘅一個 average 咧，差唔多看齊咁樣啦。咁首先可以講一講啦 Victoria Shanghai 啦，其實佢哋前幾年咧一路都試過咧 IB average 係有咁高分嘅，咁但係咧自從 Covid 之後，亦都有下跌嘅跡象啦。咁然之後上年到而家咧就係慢慢追翻上以前咁樣嘅成績。咁但係好多時出邊嘅一啲嘅印象對於 VSA 亦都唔係一間就好似 ISF 啊或者 Canadian 啊或者漢基咁催谷嘅一間學校啦。咁所以更加 impressive 就係今年咧佢點解可以達到一個咁高嘅一個 average 同埋咁多學生攞到9分啦。咁一陣我哋亦都會 share 下究竟佢哋 social media 裏邊咧 share 咗學生嘅一啲嘅故事啦，我哋家長可以點樣作為一個 take away 嘅。咁而另外一方面啦，顏寶玲啦攞到咁高嘅一個 IB average 啦，亦都係對於我嚟講唔係一個 surprise 啦，因為我哋近年都有幫佢哋嘅榜眼補個習啦。雖然呢間學校咧講真嗰句啦，喺英文程度上咧真係未必能夠同 DBS 同埋 St. Paul Coed 呢啲直資學校以英文水平係傳統係比較高少少嘅學校去鬥啦。咁但係咧，我會想同你講咧，顏寶玲嘅學生係超級勤力，同埋 so far 我睇得到就係佢哋會 do whatever is necessary 咧，令到自己去 fulfill 到 IB 嘅老師嘅一啲嘅 internal 嘅 assessment 嘅要求啦。咁同埋咧達得到學校嘅 IB 嘅考試嘅一啲嘅 external 嘅 assessment 嘅要求。
咁但係咧，其實如果就咁片面咁樣睇一啲嘅咁 overall 嘅一啲嘅分數咧，越嚟越高，亦都有越嚟越多嘅學校啦，好似裏邊啲學生咧係 crack 咗 IB 嘅 code 咁樣啦，亦即是話咧，現時嚟講咧，更多學生了解咧 IBDP，無論佢喺學校裏邊嘅日常嘅一啲嘅 assessment 啦，同埋 IBDP 最終嗰個考試咧個運作嘅遊戲係點樣玩嘅？如果大家去睇翻咧，現時咧好多 social media share 嗰啲 post 啊，就係話啲學生喺度分享自己點樣去用 AI 去温功課啊，或者啲學生咧去 share 自己係其實唔使捱夜咁樣去背書咧，都能夠攞到 IB 滿分嘅一啲故仔咧，好明顯咧就係越嚟越多學生咧就掌握咗咧點樣喺 IB 呢個制度裏邊咧攞高分數嘅一個竅門。咁從補習老師嘅角度咧，我可以講即係譬如我哋去補習英文嗰陣時咧，或者學生去準備一個英文嘅一個 IB Lang Lit 嘅一個 SL 或者 HL 嘅一啲嘅 internal assessment 同埋考試嗰陣時咧，學生咧可能咧喺呢2年咧運用多咗少少咧，好似 local school 咧去準備 DSE 嘅一啲嘅考試嘅一個模式啦，就係可能用多咗一啲罐頭式嘅一啲嘅，譬如寫作嘅一啲嘅範文啊嘅句子應該點樣用啊，或者當我哋去分析一個未見過嘅詩句嗰陣時咧，應該跟從啲咩嘅步驟咧？呢種咁傳統嘅一啲嘅學習嘅模式咧，代入咗 IB 嘅考試嘅溫習裏邊啦。咁而隨住咧而家普遍咧市場上嘅一啲嘅國際學校，例如 CDNIS 啊、SIS 啊、ISF 啊、英基啊、Victoria Shanghai，全部都係谷分數嗰陣時啦。無論佢哋學校教書個 approach 咧，定係學生喺外邊揾補習，佢哋需要嘅一個 approach 咧，都變得更加似一啲嘅 local school 咧，去準備一個學生去考試嘅一個模式啦。就係 focus 多咗按少少去背誦啦，去點樣去 crack 或者拆解呢個考試嘅一啲嘅竅門啦，點樣掌握好一啲嘅時間啦。無論你係做 presentation 啊，或者做最後嗰個 IB 嗰個 paper 1、paper 2嗰個試卷嗰陣時啦，點樣答到啲題目之餘咧，亦都答到考官嘅要求啦。現時嚟講咧，一啲越嚟越高嘅分數咧，就係顯示得到咧，就係正正呢啲學生咧，套用咗一啲好 local 嘅學生，譬如 DSE 學生咧，去應試嘅一啲嘅方法咧，用咗喺 IBDP 嘅考試裏邊。咁所以個問題就係，我想問大家，究竟係咪而家就係玩到咧成個 IBDP 或者 IB 國際文憑咧，就係進入咗一個填鴨式嘅教育咧？究竟市面上仲有啲咩學校可以被稱為我哋以往會覺得係一啲嘅 Happy School 學校咧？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 food for thought 啦。咁另外啦，我察覺到咧，其實唔係淨係而家啦，我一路都會咁講咧，就係香港嘅家長咧，好中意淨係睇 IB 嘅 ranking 啦，或者每一年嘅邊啲學校嘅成績好咧，咁就會覺得自己一定要去擁自己嘅小朋友去讀嗰間學校啦。譬如例如啦，今年咧 VSA， 哇，好多學生攞狀元喎，咁我哋係咪應該去報 VSA 啦？或者英基亦都係有20幾個學生攞 IB 嘅狀元喎，咁係咪要試下去報咧？其實成件事唔係咁簡單嘅。喺呢個咁樣嘅 IB average 裏邊咧，其實大家未必觀察得到嘅一樣嘢就係話咧，最終攞45分嘅呢啲嘅學生咧，究竟係幾時去入讀？譬如 VSA 啊，幾時去入讀 St. Paul Coed 啊，或者 DBS 啊？咁當然 St. Paul Coed 同埋 DBS 就係唔同啦。佢喺200幾位嘅學生裏邊咧，抽出譬如 Top 50、Top 40嘅學生咧，走去考呢個 IB 啦。咁所以你喺呢啲直資學校裏邊咧，讀得 IB 嘅學生咧，已經係由細到大俾人哋篩選咗啊！亦都 take 過無數嘅考試啦。我之前都 share 過，就係話喺呢啲直資學校裏邊咧，佢去到 Grade 9嗰時咧，係要考一個好似你入讀國際學校嘅一個咁長嘅一個考試啦。亦都有一啲好長嘅一啲嘅 panel 嘅 interview 去質問你，到時去 IB 會揀啲咩科目啊。Basically 咧係考晒你每一個科目達唔達到 IB 嘅要求之外啦，亦都有 IQ test 之類嘅題目啦，亦都有一啲嘅情景題啦，有啲面試啦，去確保到呢位學生係被 select 入 IBDP 裏邊咧能夠成功嘅。咁但係，譬如 VSA 或者 ESF 或者 ISF 攞到狀元或者一啲好高 IB 嘅分數嘅學生，我哋又點睇呢？其實好多時大家都唔知道，除咗話呢啲攞45分嘅學生，好多時都唔係由 Year One 或者幼稚園直升上去嘅一啲學生啦。其實呢啲學校裏邊咧，亦都有唔同嘅機制咧，去令到最後咧考 IBDP 嘅學生咧，亦都係篩選好嘅。例如啦，我上述講嘅一啲嘅國際學校咧，亦都係喺每年嘅 Final Report 嗰度啦，或者 Final Exam 咧。有時都會有一個 review 嘅，甚至乎咧，我哋亦都聽過無數嘅例子，就係有啲學生咧，基本上被學校邀請就係去轉校啦，因為佢達唔到學校嘅一啲嘅學術水平啦。咁而 for 一啲咧本身學校裏邊有 IGCSE 呢個考試嘅機制，然之後轉去 IBDP 嘅學校，例如英基旗下嘅大部分嘅中學啦，亦都係一個篩選嘅制度嚟嘅。其實 IGCSE 本身就係篩選嘅，因為當一個英基嘅學生，例如 South Island School。KG5 嘅學生咧，走去考 IGCSE 咧，佢如果某啲嘅科目咧係跟唔上嘅話咧，我可以好肯定咧，英基係唔會俾佢喺 IBDP 嗰度揀呢個科目為主科嚟嘅。咁其實咧喺呢個層面上咧，已經篩走咗呢一啲咧，會喺最後 IBDP 裏邊咧攞唔到好成績嘅一啲學生。咁再加上咧，就係近2年啦，呢啲個國際學校嘅入學要求越嚟越高啦，亦都有繁複嘅入學考試，例如閱讀啊、一啲嘅 Cat4 啊、Map Test 啊、Interview 嘅一啲嘅 selection process 啊，令到基本上咧入讀呢啲學校本身嘅一啲學生咧，已經有一定嘅一個學術嘅條件啦，去 achieve 到高分嘅。
而我好肯定呢啲學校咧，基本上咧喺 Year 8或者 Year 7以上咧，亦都喺佢哋入學考試裏邊咧，已經係 test 緊呢個學生最後攞到 IBDP 一個高分嘅成績嘅一個 prediction 會係有幾多咧？咁所以咧，我喺呢個 video 咧，亦都喺好多第二個 video 都會勸喻大家嘅家長咧，唔好以為咧 IB 分數高或者多狀元咧，亦即是呢間學校教得好，呢個係兩回事嚟。有好多時咧，呢啲學校基本上咧喺嗰個 selection process 咧，已經係撇除咗一啲未必會攞到高分嘅一啲嘅學生啦。咁當然啦，其實我估計啦，而家我哋啱啱提到一啲高嘅 IB average 嘅學校咧，一定係唔係淨係 select 一啲學生啦，佢一定要識教書啦，或者一定喺最後嗰2年啦，有老師嘅管制啊，令到學生能夠知道 IB 嘅遊戲係點玩啦，令到佢哋能夠succeed啦。Which brings me to 咧一間學校，例如 VSA Canadian International School 同埋英基嘅各學校咧。其實普遍嚟講咧，而家嘅趨勢咧，你見到啲成績咁好咧，係因為佢個 support system 係搞得好好。佢哋有啲好 dedicated 嘅一啲嘅 IB coordinator 啦，去確保到咧學生咧喺每一科裏邊做嘅一啲嘅 coursework 啊，或者一啲嘅測試咧，亦都係跟翻 IB 嘅標準啦，亦都係可能喺各方面嘅 criteria 嚟講，都係一啲 IB 嗰個總部想睇到嘅一啲嘅 progress 啦。導致到咧呢啲學生咧去到考模擬考試嗰陣時咧，我哋呢間學校點樣可以針對性幫啲學生去提高到成績？就係話佢喺個 final exam 裏邊咧，都係攞翻一個類似我哋之前去俾佢嘅一個預測分數咁上下嘅一個成績咧。呢件事係真係唔容易做嘅，而好多時咧呢啲學校嘅 challenge 咧，亦都越嚟越大嘅，因為佢哋越嚟越收生得多啦。其實你會睇得到咧，市面上譬如英基嘅學校啦，或者我提到嘅 VSA 啊各方面嘅學校咧，再唔係好似我哋以前想象中嘅國際學校咧咁少班教學嘅啦。其實而家有好多嘅年級嘅班咧，都係大概20幾人左右嘅。咁當然就唔會好似一啲嘅local school 咁樣，可能有40人一班咁樣啦。咁但係當國際學校嘅師生嘅比例都係越嚟越高嗰陣時，呢啲排名咁高嘅學校點樣去保持翻佢嘅 teaching quality 啦，亦都係令到個學生咧能夠喺考試嗰陣時 perform 咧，呢樣嘢都係一件難做嘅事。咁但係我嘅 prediction 就係當一啲嘅 IB 嘅 coordinator 同埋老師咧，要持續去咁樣去追佢哋 KPI，令到學生都係達到咁高嘅一個 IB 嘅水準嗰陣時咧，佢哋都一定咧要採用一啲嘅好似 local school 或者名牌直資學校嘅一啲嘅教學嘅模式啦，就係比較填鴨式少少嘅上課啦，比較注重咧 final 嘅一啲嘅考試嘅 technique，同埋點樣扶持到個學生咧能夠高嘅分數嘅。咁所以咧 based on the above 咧，我覺得其中一樣嘢呢個咁樣嘅 growing trend of 學生去就去湧入呢個 IB system， 然之後咧啲學校其實現時嗰個 trend 你都會見到佢哋好中意 market 到自己嘅 IB average 越嚟越高啊，或者學生係越嚟越多學生攞到 IB 狀元嘅呢個咁嘅心態啦，令到好多國際學校嘅教學模式亦都係 focus 喺背誦啊考試嘅 technique 裏邊。咁大家會唔會覺得呢樣嘢可能會抹殺咗讀國際學校嘅一個 purpose 咧，或者原理咧？呢個係 debatable。如果大家有啲咩睇法，可以喺留言嘅 section 嗰度去 comment。咁但係我亦都有另外一個睇法嘅，就係話當學校變得更加背誦或者更加 focus on exam，亦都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因為當大家唔識點樣去跟規矩，或者唔識得點樣去背誦，唔識得點樣去喺有限嘅時間內去應試，大家點樣去應對現實社會裏邊嘅一啲同類型嘅一啲嘅 obstacle 咧？點解越嚟越多 non-JUPAS IB 攞滿分嘅一啲學生去讀醫或者讀 law 或者入港大、中大、科大嘅 global business 嘅體系裏邊，而有好大嘅 success rate 啦。正正就因為呢啲 program 本身都有一連串嘅考試同埋面試，同埋入到呢啲 program 咧，都係好 focus on 唔單止一啲嘅 critical thinking 同埋 creative thinking 啦，亦都係你嗰個 knowledge 啦，同埋考試嗰個能力啦，同埋喺一啲好 stressful 嘅 situation 亦都能夠 perform 嘅能力啦。This brings me to another topic。我喺 video 嘅開頭嗰陣時咧講過就係話咧，而家香港咧嗰個 IB 嘅 average 越嚟越高啦。我唔排除可能我有生之年咧會見到 IB 嘅 average 推到41分、42分咁誇張嘅。That is if IB 唔做任何嘅改革，維持原狀啦。嗱，我想講咧 IB 分數越嚟越高咧，亦即是意味住咧入大學嘅要求咧會越嚟越高。舉個例子啦，喺香港嘅一啲嘅神科，譬如醫科啦，喺往年咧有一啲好特定嘅分數要求嘅喎。譬如 for IB 嘅分數咧就係42分同埋43分左右。但係其實大家已經可以見到今年有幾多 IB 狀元咧話自己去讀醫啦，亦即是話一啲嘅45分嘅學生去走去讀醫啦。其實呢啲越嚟越多嘅狀元啦，走去喺翻香港讀呢啲神科咧，會令到咧本身有能力達到呢啲神科嘅最低要求嘅學生咧，有機會連面試都冇喎。咁我哋可以睇翻一啲嘅數據啦，譬如 Hong Kong U 或者 CUHK 咧嘅每年大部分喺 non-JUPAS 裏邊咧讀 IB 嘅學生收嘅一啲嘅 IB 學生咧，可能係80至到90位嘅學生啦。咁其實今年都大概有72個學生攞 IB 嘅滿分嘅成績啦。我當你有可能一半嘅學生去咗報中大、港大醫科啦。咁其實喺呢個 process 咧，亦都會篩選咗或者幫呢啲大學篩走咗咧好多係掹緊可能攞到42分或者43分嘅一啲嘅學生，但係已經好辛苦去達到呢個成績啦，然之後做晒好多第啲嘅 achievement，但係比較邊緣嘅一啲學生咯。Which means that
幾年前啦，當一啲 IB average 冇咁誇張，冇咁多學生攞狀元嗰陣時咧，一個學生仲可以靠住一個42分或者43分走去讀醫，但係而家咧44分或者45分咧已經係變做嗰個普通個 norm 啦。同樣地 ，law 呢啲嘅 subject 亦都本身咧係大概一個42分、43分嘅一個要求啦。如果你講緊係 HKU、CUHK。咁但係現時你睇到幾多 IB 狀元都係報呢啲科目嘅，亦都會一路咁樣去拉高咗呢啲學校嘅一啲 requirement。其實如果你就算報英國或者美國嘅大學咧，都係同一個玩法。當我係一個劍橋嘅一個 counselor 啦，如果我今年見到呢一沓就係 VSA 嘅一啲嘅 applicant 啦，全部都44分，全部都45分嗰陣時，咁呢一沓嘅 applicant 裏邊啦，真係有幾多個學生我哋真係可以 consider 啦？如果你睇翻譬如劍橋一啲咁 prestigious 嘅學校咧，佢每年會收大概100位嘅香港嘅學生嘅，咁當中一定會有 DSE 嘅學生啦，亦都會有 non-JUPAS 嘅學生啦。而唔係個個 non-JUPAS 嘅學生都係讀 IB， 亦都唔一定唔會係讀同一間學校啦。咁所以 realistically 咧，喺呢一紮咁多個 IB 嘅狀元裏邊咧，只有1-2位嘅學生可能會係被 consider 嘅喎。咁喺往年咧，如果你攞44分咧，我都見過有啲44分嘅學生係入到 Cambridge 嘅。咁但係當個成績越嚟越高嗰陣時咧，基本上咧你攞唔到45分咧，你都達唔到人哋嘅最低要求啦。你連面試都唔會有嘅。咁呢個咁樣嘅 requirement 亦都會 trickle down 啦。我講如果係你報 LSE 啊或者 UCL 咁樣啦，當全部啲申請者嗰個成績都係咁高嗰陣時，而你讀緊 IB 可能你係攞一個好中游嘅一個 score， 或者其實本身喺 IB 嘅 global average 裏邊亦都唔錯嘅分數，例如40分嗰陣時咧，你已經變相咧好似咧你處於劣勢啦。咁當然咧，其中一個我會俾到大家家長或者小朋友嘅一個提示咧，就係點樣去 navigate 呢個咁樣嘅劣勢啦，就係話當如果個個人都攞到 IB 狀元，或者你只能夠達到一個41或者42嘅一個分數，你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嘅 profile 都 stand up 咧？同時，我會想講咧，當大家嘅成績咁高嗰陣時咧，你一定要揾第啲嘅渠道咧，去令到你自己個 profile 去 stand up。例如啦，參加多啲課外活動啦，多啲嘅 research project 啦，多啲嘅 internship 等等啦。所以實際上咧，呢個越嚟越高嘅一個 IB average 啊狀元嘅一個趨勢咧，亦都逼住啲學生咧係喺高中嗰個時代咧係做更多額外嘅嘢，令到自己突出啦。如果我哋去翻呢個揀學校嘅話題啦，我想分享下今年我有個 case 啦，亦都係我好 proud 嘅一個 case 嘅，因為呢個學生我跟咗6年嘅，基本上係由2020年開始咧就係幫呢位學生去規劃入讀國際學校啦。咁但係佢本身一開波嗰個程度英文嘅程度亦都係好低啦。咁嗰陣時咧，佢就入讀咗香港我哋比較少去介紹嘅一間學校啦，但係都值得關注嘅一間學校，喺沙頭角嘅 ICHK。咁呢間學校其實出咗名咧，就係 inclusive 啦，即係佢唔會去 select 嘅學生嘅。我哋 visit 過嗰陣時咧，佢哋亦都個校長好 famous 講過，其實就算你 IGCSE 考得好差嘅話，我哋都唔會唔俾你讀 IB 嘅。最緊要嗰樣嘢就係個學生有 work hard 同埋開心。咁今年咧就係我哋個學生最終嗰個 final exam 嗰度攞到41分啦。咁唔單止係咁樣，佢都 secure 咗香港中大同埋港大嘅 offer 啦，亦都攞咗 scholarship 啦。咁 specifically 佢報嘅 program 咧，亦都係 biomedical science 嘅一個 program 嘅。喺佢個 case 咧，我哋想講嘅嘢就係話，佢個 case 正正就係一個好嘅例子啦，就係話當大家喺一個細嘅池裏邊咧做一條大嘅魚咧，會比起你喺一個好大嘅池裏邊做一個細嘅魚，或者 average size 嘅魚咧更加舒服同埋更加容易。首先學生本身嘅 emotional 嗰個控制啦，佢嗰個社交嗰個生活啦，佢嗰個 overall 嘅 health 亦都會好啲啦。當然你要達到一個 IB 係40分以上嘅一個程度咧，其實都唔簡單㗎啦。咁而我覺得我可能最終講咗呢個 message 咧，大家都一定唔會聽㗎，大家都一定會咧係淨係照住嗰 IB average 同埋幾多個狀元每一年嘅一個 result 咁樣去報學校。咁而我都唔怪得大家家長。咁但係我最終想俾到大家嘅一個 message 就係話，如果大家嘅 ultimate aim 係入大學嘅話咧，你哋嘅去揀學校個心態咧，應該係要好似你想送小朋友入去邊個籃球隊一樣咁樣去揀。因為最終咧去到報大學咧，就好似咧你去喺一個籃球隊裏邊咧被選拔咧入 NBA 咁樣啦。如果你自己嘅小朋友作為一個球員啦，入到一個競爭好大嘅一個籃球隊，或者呢個籃球隊每個球員啦，每個崗位咧都係一啲嘅明星嘅 player。咁但係如果你自己本身嘅小朋友咧唔係一個明星嘅 player，或者競爭力鬥唔過佢自己嘅隊裏邊嘅一啲嘅 star player 嘅話，咁你係咪最終打完嗰幾年之後，到你去 NBA draft 嗰陣時啦，或者亦即是就係話你讀完高中嗰陣時咧，走去要報大學嗰陣時咧，大學其實佢嘅宗旨咧係一定唔會喺某一間高中咁樣好 select 晒所有嘅學生，佢一定要分佈喺晒譬如全香港咁多個學校裏邊，我逐間學校抽啲尖子出嚟嘅。亦即是話，好似大家小朋友去一個籃球隊裏邊，你會想佢其實去到個籃球隊裏邊咧，係能夠跟得上個節奏之餘啦，個 coach 又中意你啦，然之後你可以 develop 到自己嘅籃球嘅 skill set 啦，你同人相處嘅 skill set 啦 ，build 到你一啲嘅個人成績，咁樣先會對你未來發展有用噶嘛。咁同一個比喻啦，可以喺譬如
一個高中學生嘅生涯裏邊咁樣去睇啦，就係話中信有時我哋會呃到啲學生入，譬如 CIS 啊、DBS 啊、St. Paul Coed 啊或者 ISF 啊、Canadian 咁樣。咁但係你能唔能夠確保到呢個學生入到去能夠做到一個 star player 咧？因為如果你哋係 aim for 一啲咁 top 嘅學校，而普遍嚟講，其實而家我頭先講嘅成績上面嘅 ranking 啊或者 average 越嚟越高嗰陣時，如果你達唔到呢啲咁樣嘅咁高嘅一啲嘅水平嗰陣時咧，你就係會被 left out 嘅。咁我哋呢 Educational Consulting 除咗幫小朋友入讀國際學校之餘啦，我哋亦都補咗好多年 IB 嘅英文，亦都教咗好多屆嘅 IB 狀元。同時間，我哋大學嘅 counseling 嘅 program 亦都幫過好多呢啲學校嘅尖子入讀一啲世界有名嘅大學嘅 program 啦。如果大家對於以上嘅升學嘅問題有啲咩疑問，可以直接聯絡我哋。多謝大家去收睇今日嘅 video。如果大家未 like 或者 subscribe 我哋，敬請大家多多支持。我哋會喺下一個 video 再見。